咦，阿珍，你條頸搞咩啊？好似歪咗咁嘅喎。我上星期咧條頸好攰啊，咪走去按摩咯。我都揾咗個好有經驗嘅師傅㗎，佢話可以幫我咧擰下條頸，攞完之後就會放鬆啲，咁咪試下咯。唉，點知咧俾佢攞兩下冇乜嘢嘅，跟住個師傅大力扎起個馬，扎痕個馬咁起晒擰我條頸。哇！見到佢個勢，其實我好驚，我嗌出嚟嗌唔好啊，但係佢已經發咗力啦。哇！嗰下咧，我直情咧啲嘢又黑又白又暈啊！依家都唔知點算好，依家仲係好痛啊！咁你有冇同按摩師講你係好唔舒服啊？有啊，當時佢話咧會即刻唔舒服嘅，唔舒服一陣咧，過一兩日就冇事噶啦。嚇，咁都得，仲要2日，咁咪新傷變咗舊患。嚇，咁依家點算啊？我唔想再睇咩脊骨啊、脊醫嗰啲啊，佢哋咧都係拍我啲骨啫嘛。雖然話就話佢哋攞晒傷先可以執業，但我依家咧聽落都有啲陰影啊。哦，我而家正係揾一位自然醫學嘅脊骨醫師，佢可以用眼就可以睇到你嘅骨架嘅錯位置㗎啦，仲可以睇埋係邊一條肌肉扯到你骨嘅錯位置㗎喎。另外，曾醫師又會幫我做針灸，但係咧同平時嘅針灸咧係完全唔同嘅。佢話呢啲叫做氣針，都好似睇緊武俠片咁，又覺得安全，又唔痛，又即刻可以見效，所以我都好放心俾佢繼續努力治療我嘅身體㗎。咦，聽落又幾好喎，不如你帶我去見識下，順便幫我整翻鬆佢啊嘛。哦，咁我而家即刻帶你去啊，橫掂你得閒係咪？好啊，咁依家我哋即刻去咯。好，依家呢度有冇痛啊？頭先有冇痛啊？醫師，今日真係要你幫忙啊！我朋友阿珍咧，佢咧就去按摩，咁咪俾按摩師咧同佢拍骨，咁咧就起咗條頸。咁而家帶佢嚟睇下，你可唔可以幫到佢咯？哦，得，冇問題。咁我依家都睇到咧，佢個頸都似乎係有啲明顯嘅歪歪地喎。好啊，嗱，等我幫呢位病人咧落一下針先。好，嗱喺度稍等一陣。好，真，我哋咧依家會同你做啲手法先，幫你咧將啲關節咧就開翻啲，等佢喐到下，然之後我就安排你去拍張片，然之後先再跟進睇下點樣醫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。咁我哋開始啦喎。哦，但係唔好住，曾醫師，我想問咧，你係咪唔會幫我拍骨㗎？因為我而家好驚拍骨啊。哦，咁樣嘅嗱，其實我以前咧最初嘅時候都有用拍骨嘅，咁但係咧我都發覺咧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發覺拍骨係好危險啊，咁啊而且咧坊間都好多呢啲咧出事嗰啲新聞啊，好似呢個18歲嘅女仔拍完之後，哇中風。我睇過泰國嗰單新聞啊嘛，真係好嚴重啊！然之後咧一個80歲嘅伯伯，哇直頭成條頸拍斷咗。咁恐怖，咁就真係冇得救啦。係。好啦，咁呢啲 case 咧我都驚啊嘛，咁所以咧我依家都唔用拍嗰啲嘅方法㗎啦。咁我咧就研究咗一套方法，嶄新嘅。係咩方法嚟㗎？叫做氣針。氣針。氣針治療。係啦。咁得意。咁咧佢其實咧就係集合咗中醫、西醫、自然療法嘅所有精華嘅優勢咧，就去創出嚟嘅。咁我用咗都有10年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個方法咧，你可以理解咧，就係用中醫針灸嘅基礎，咁然之後咧就去同你去做嘅。明白。咁其實咧，同中醫針灸啦，即係傳統嘅針灸，同埋你個所謂嘅氣針，係有啲咩分別？即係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啊？哦，非常好啊！嗱，傳統針灸咧係用銀針刺激我哋穴位經絡，咁啊調理氣血啦，而氣針咧就喺呢個之上。我哋再加人體嘅神經頻率，令到咧我哋病人嘅身體可以接收到醫師嘅治療信息。咁呢啲治療信息主要就係我哋中醫嘅5行元素啦。咩係人體嘅神經頻率啊？
係咪真係好似心跳我哋頻率咁樣啦？嗱，心跳咧係推動血液嘅循環，咁而咧神經嘅頻率咧先係控制我哋身體嘅肌肉嘅收縮同放鬆嘅。如果咧個病人一起身就覺得咧哇周身痛啊，反而痛楚會增加咧，通常都係佢嘅神經頻率出咗問題。咁神經頻率同埋五行元素有咩關係啊？做咩我哋治療要用到五行嘅？哇，咁啊呢個關係啊當然好大啦。如果咧我用打針嚟做譬喻啦嚇，神經頻率就係個針筒，五行元素就係針裡面嗰啲藥物啦。咁打唔同嘅元素就等於打唔同嘅藥物入身體，就會有唔同嘅反應咯。咦，醫師講五行係咩嚟㗎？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啊？好啦，喺中醫角度咧，萬事萬物都可以用五行嚟形容嘅，金木水火土組合成。人體都唔例外，所以當我哋修復身體嘅時候咧，都係可以用五行嘅。我打個比喻啊，你依家咧嗰個韌帶拉傷咗嘅位置咧，其實就有受傷啦。咁我哋咧木就可以代表生長，可以加速我哋嘅身體嘅愈合。另外啦，咁受傷嘅筋咧，其實佢就會收縮嘛，會變得好緊啊。咁我哋關節咧就會喐動嘅時候咧就俾扯住啦。咁嗰陣時就會有扯痛啦。好，咁呢啲痛咧，我哋可以用水。因為筋遇水就會放鬆，然之後啦，傷口周邊咪有淤血嘅，啲淤血咧就會阻住啲血循環啦，咁啊就會令到我哋有脹住嘅感覺，咁我哋稱為脹痛。咁脹痛咧，我哋可以用火，淤血遇到火就會化解嘛，咁啊亦都可以咧，火亦都可以推動我哋嘅血液循環，咁解到呢個脹痛咯。咦，咁幾時可以幫我用五行頻率嚟治療下？嗱，依家咧我用手法咧幫你咧做咗基本嘅關節活動幅度提升先，等你舒服啲。然之後咧就去拍個片啦，然之後咧透過片我就可以睇到你有冇骨刺啦，有冇骨脫位啦，有冇骨退化啦，有冇椎間盤突出啦，